大家好，我係素明。揾位坐低，聽我講一個故事。喺繁華嘅大唐盛世，有一種花，只要佢一開，成個長安城都會為之瘋狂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下國色天香呢個成語。唐朝嘅人特別偏愛牡丹。當時嘅唐文宗喺亭仔度欣賞牡丹，隨口問起：而家京城傳頌緊邊一首關於牡丹嘅詩呢？中書舍人程修己就推薦咗詩人李正風嘅詩句，詩入面形容牡丹係國色朝含酒，天香夜艷衣。聽完呢兩句詩之後，係咪覺得寫得好靚呢？國色形容牡丹嘅花色好似飲醉酒咁紅潤奪目，而天香就係話佢陣香味好似由天上落嚟咁清幽。文宗聽完非常欣賞，覺得唯有牡丹先配得上呢種極致嘅讚美。自此之後，國色天香就用嚟形容牡丹，亦都用嚟形容生得極之美麗嘅女子。真正嘅美係由內而外散發出嚟嘅光彩，正如牡丹唔需要同其他花比較，自然有人懂得欣賞佢嘅高貴。如果你鍾意今日嘅故事，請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分享俾朋友。今日嘅故事講完啦，我哋下次再會。